歡迎大家返嚟陪我哋好食懶飛。今日第一件事嘅就係要俾一個90度鞠躬，同大家致歉。原因係咧，喺上一集裏邊呢，我哋就帶大家睇過 K 生 K 太自己住嘅區域嘅受災情況啊，因為經過一個大嘅冰雹啊嘛。咁但係有朋友仔就話啦，喂，我明明睇新聞有好多更加嚴重嘅情況嘅喎，點解你哋冇拍到出嚟嘅呢？所以我就要先道個歉啦。咁為咗補償大家呢，我哋就去咗卡加利國際機場睇下嗰個災害嘅情況係點啊。喺入去之前，我哋沿住網上面嘅片段呢，希望可以揾到片段中嘅地方。不過一入到去，行幾步，發覺所有嘢都好正常，冇任何唔對路喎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就去上一層睇一睇啦。都好似冇乜問題喎，啲人食嘢食得好開心咁喎。我哋唯有繼續行啦。行咗幾分鐘之後，俾我哋見到幾位疑似維修人員嘅人行過喎。咁梗係跟住佢啦。我哋而家就跟住疑似維修人員去揾嗰個爛咗嘅位，但係跟咗成條路，到最後佢哋係去員工先去到嘅地方，我哋冇得再入。但係我哋係唔會咁容易放棄嘅。呢邊就 International Flight 就最光猛、最多玻璃嘅玻璃，淨係玻璃頂啊！但係冇爛到喎。即係講緊即係我哋當然呢家係喺叫做咩啊 Departure 嗰邊 call 啦。我哋係咪要買張機票入去啊？咁啊，我哋懷住呢個不安嘅心情去揾呢個穿咗嘅機場，但係仲未揾到。終於我哋忍唔住要問人啊！我問下呢個先。究竟我哋會唔會揾到呢？ Usually it's in the B concourse. They close it, so nobody can use it. OK, got it. Thank you very much. Thank you. 咁我哋都去睇下閂咗嘅 Concourse B 會係點嘅樣？會唔會就係呢啲攔住咗嘅地方？哦，唔好意思，佢攔住呢個係 security 嘅 queue up 嚟嘅。我哋呢度都見唔到裏邊係點，其實係驟眼睇冇嘢咯，冇爛冇穿咯。而最後我哋嘗試揾畫面呢個地方呢，都揾唔到，所以今次係失敗。不過機場爛咗個位揾唔到啫，民居周街都係啦啩。而家就嚟到我哋屋企人嘅嗰間新嘅爛屋啦。咁就爛嘅幅度唔係爛嘅面積係好大啊！哇！佢基本上係每一塊板都有碎喎，大佬。背脊呢度就仲誇張啦。係因為呢邊係正食正咗個風嘅，其實咁但係好彩地就係冇爛到玻璃咯。但係你睇下一街，即係其實只不過係行10步隔離屋，個風向一唔同咧，係完全冇嘢噶。哇！佢直情碎裂咗係，哇！真係每一條板都爛，哦都唔係，有幾條板可以唔使換。係咪應該都啊？唔識啊，真係。咁就見到地下都滿是呢啲碎片啊！呢啲穿晒跌晒落嚟啊，好誇張啊！係爛得好誇張，我估唔到會係咁嘅，其實。
呢啲係戒手嘅，其實呢啲係會戒手嘅。哇！咁如果淋咗入邊嗰層防即係叫保溫嘅啲觀眾們，如果有小朋友咧，反而小心呢啲嘅。地下，我先話咧，其實同加菲菲行必咧，驚踩到呢啲碎啊！因為原來比我預期中係再薄咁多。你睇下，即係其實我買個紅 A 膠桶咧，都仲厚過佢喎。我想試下拍佢係咪真係軟硬，即係脆得咁犀利。睇下先。哇！完全係。其實比我預期中有韌性喎，都係啦，但係我諗係嗰日個衝擊太勁啦，好利啊，因為係啊，好利係有韌性嘅，但係絕對係會斷嘅，即係我覺得係有韌性嘅，冇預期中咁脆啊。但凍啲嘅情況下應該係好脆嘅。好，我要掉開佢先，我唔會敲爛㗎。誒，你 feel 唔 feel 到嗰個？唔係咁，我覺得係咁啱呢塊好短啦。如果去翻啲大啲呢啲咧，真係見到佢原來好有彈性㗎啦，已經叫做。好想哼下其他屋嘅添。所以我真係比我預期中個物料係好輕薄。哇！呢個成幅都拜拜。係啊。呢個直情入邊都一樣啦，穿咗啲夾心棉、夾心嗰啲物料都。咁嗰啲其實頭先摸到咧，其實係有啲嗰啲纖維布嘅質地咯，所以其實佢係好亂用㗎。係啊，但係佢會唔會透水咧？真係唔知。我哋就去咗 K 山嘅同學隔離一個小區度望一望。大致上望落去咧，個街嘅街景咧就都係差唔多啦，即係其實都係滿地樹葉啊，啲樹啊嗰啲樹枝好多斷咗啊咁樣樣。咁至於屋方面咧，暫時初步睇到外牆咧，其實都唔係話好誇張咁嘅樣咯。咧我自己咧都特登開住個指南針咧，去望下邊一個方向咧係會勁啲，因為其實前晚個羅博嘅風暴啦叫做，佢係主力都係會喺西北方向咧咁樣吹過嚟啊，咁嘅樣。咁所以我哋自己見到，即係我哋自己屋企人啊或者朋友嗰啲咧，so happen 都真係喺嗰啲方向咧。就嗰邊牆咧就會損傷得比較嚴重啦。好似呢啲咁，應該我相信就係當日落雹落到爛晒。咁相對地對面嘅方向咧就冇事咯。係啊，所以嗰個風向真係好重要啊！原來呢度就講明 surrounding 係會有機會有呢隻膠囊。但係呢個好 Q 啊！呢個 community 嘅 signage， 呢啲真係，呢個其實都算係崩得少啦。其實但我想像唔到咧，點樣補咧？即係淨係補嗰一塊，因為其實咧都會有講到咧，即係有啲係損傷得比較勁咧，即係其實好似我屋企人嗰邊咧，其實分分鐘可能所謂 total loss 啊，咁係成幅牆需要去換嘅，其實有機會。哇！呢間屋好快手啊，佢已經自己揾膠紙黐咗啦。知咩問？前面呢個都係揾膠紙自己黐咗，因為咧其實即係開始同啲朋友去了解下佢哋唔同嘅狀況啦。咁其實有啲朋友都同佢分享，就係即係喺加拿大呢一度，即係點樣去 claim 份保險。咁其實第一時間咧就係話，喂，你要好啲頭咁樣咧，就將你嘅受損嘅情況咧要影低晒嘅，即係寧願影有咁多得咁多，都唔好影漏啦。咁但係我又喺度笑，我話咁如果屋頂咁點影啊？咁但係佢話冇辦法，都係盡量影㗎啦。咁影完之後咧，其實就交俾保險公司。咁如果真係損傷得比較嚴重嘅話咧，咁其實保險公司有機會咧都會叫你嘗試自己修補一下先啦，以防佢可以即係形成更大更嚴重嘅損傷咁樣樣。咁我諗頭先嗰幾家人就係佢哋自己見到個窿可能比較大咧，就開始揾啲膠紙去黐咗佢先咁樣樣。咁跟住之後就話會其實保險公司咧佢就會安排
即係維修人員嚟去視察㗎，實地視察，咁就去再評估咧，到底你嗰、個即係佢幫你維修嗰個情況係會係點樣樣啦？即係到底你係需要淨係基本維修，定係要 total loss 咁樣樣？咁佢 so that 佢就知道自己要批幾多錢俾你。咁所以其實就講緊呢一段時間其實係好漫長嘅，因為特別係呢家成個市有咁多戶都中招出咗事嘅時候，咁係有排等嘅。我聽過有朋友分享咧，佢直情話好多年前咧都試過一次咁勁嘅，咁嗰一次咧其實係用咗1年嘅時間先至可以修補到。哇！呢啲難度好慘啊！哦，呢邊係比較新啲啲。哇！就算喺入邊，外邊呢個冇事喎。所以其實咧，呢間其實開始即係因為其實同啲我哋附近啲鄰居咧，即係喺度住咗10幾年啲。呢啲難好慘，即係鄰居喺度傾開啦。即係其實的確今次呢個冰雹咧，即係冰雹喺 Calgary 咧係年年有嘅。我哋今年呢幾個月咧，我哋都預咗3次定4次㗎啦已經。咁但係今次呢一個咧，的確係一個最嚴重嘅狀況。即係其實我即係 Auntie 都講，喂，其實之前幾年即係呢10年啦，其實接近差唔多10年嘅時間咧，都好似冇一個咁嚴重嘅冰雹。咁亦都今次呢個冰雹咧，其實都令到大家反思緊咧，就係喂，卡加利嘅建築發生咗咩事啊咁樣樣。哇！真係脆晒喎，呢啲真係自己想黐都冇得黐喎，大佬，好慘。即係因為其實咧，就係因為佢哋呢間呢個 materials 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叫做 vinyl 嘅，即係我希望冇讀錯啦嘅一個最輕薄、最輕、最薄，成本亦都係最低廉嘅一個物料啦。咁佢其實係一個膠嚟嘅。咁所以你想象到就係佢即係佢喺建築方面，佢可以好容易安裝，佢係好容易佢亦都好平啦。咁建築成本係一啲新興嘅所謂新興啲嘅物料。咁我記得我印象之中，好似之前睇過咧，就係話其實唔知幾年之前咧，其實啲樓咧就冇咁興用呢隻顏料嘅。咁但係因為即係成本嘅問題啦，各方面唔同嘅原因啦，咁就開始多建築商會用。咁就今次呢個冰雹咧，就會令到佢完全體現到呢一個狀況啦。都係冷，呢一單都穿咗。係啊，全部都係向畫面呢個方向嘅。咁我又睇下呢個畫面嘅方向，其實我哋向邊度咧？向住呢邊係 OK 啱咯。喺西北，我哋後邊係西北啦，okay. 即係全部都向前。應西北。係啦，應晒西北，所以我哋而家望住呢個係南嘅方向啦。咁佢哋就真係。係啦，即係佢哋間屋就面向西北。你見到畫面嗰啲穿晒㗎啦，其實佢穿得好緊要。哇！呢邊好嚴重喎。係喎，呢邊係好迎風，中晒招。呢度有玻璃爛添，呢間玻璃爛咗啊！玻璃爛，呢前面都有嘅原來。係啊，我呢啲其實呢狀況都係即係我哋打颱風，香港颱風咧就話喂黐膠紙啦，咁但係呢啲打落嚟真係應該冇得黐膠紙冇用。其實重點係收到個 alarm，直至到冰雹落嚟10分鐘唔夠，黐乜鬼啊？唔黐啊！你揾軟膠紙都揾唔切啊！所以其實係睇到有好多人話，喂，唯一咧個5分鐘左右嘅時間咧，其實係幫到佢哋咧，係衝落去攞住一啲照用，即係嗰啲 movable 嘅 bracket 咧，去冚住部車咯。即係呢個唯一已經係做到嘅嘢，即係好似你咁，你可以褪到部車咯。聽有啲屋苑咧就聽過，其實係會做3層玻璃嘅。咁當然成本又會貴咗啦，個發展商。咁但係咧就係講緊，即係佢唔係話因為想用嚟防冰雹，咁最主要咧就係係用嚟防即係保暖啊 ，trap 即係3層玻璃。咁所以其實喺嗰啲咁嘅比較即係做到3層玻璃嘅屋咧，咁佢就即係爛咗外面嗰塊玻璃，你都仲有2塊咁樣樣咯。
但係新嘅屋咧，通常都係2層玻璃㗎啦，呢家。即係頭先講到咧，即係保險嗰度啦，咁同啲朋友喺度傾緊，咁佢哋即係有啲有經驗人士咧，即係住得比較耐嘅人咧，就話除咗報保險之後啦，咁要得點都要等保險佢即係保險公司咧 confirm 咗你個 case 係應該要點樣維修啊，各方面嘅嘢咧，你先至可以去進行維修嘅。咁啊，即係佢會俾翻錢你就去維修啦咁嘅樣。咁但係咧就即係有個 friend 就話咁其實如果係咁，我可唔可以自己 upgrade 啲物料啊？咁即係理論上應該得嘅。咁但係咧原來即係仲有一個叫 HOA 嘅，即係完全我哋都新嘅，就係一個 house owner 嘅定 home owner 嘅 association 啦。咁佢咧就會即係其實佢會對整個小區咧，即係嗰個區入邊咧社區咧，其實佢會係有一個要求。係會有一個 alignment 就係我呢個社區咧，全部樣係要咁樣嘅，你一定要係咁，你唔可以自己變咗第二個樣咁嘅樣。咁所以其實即係亦都有人詬病，就係哇成日即係會有個 HOA 咁樣嘅機構喺度管住呢啲咁嘅嘢，咁即係都好似有啲煩惱喎咁嘅樣。因為頭先就係講緊個物料咧，就係講緊個 vinyl 啦。咁嗰隻物料咧就其實就係講明即係抗冰雹能力係極低㗎啦。係啊，係啊。但係就係因為佢係亦都最平咯嘅物料，咁亦都好易裝，款式都好多，即係顏色方面好多選擇啊。咁但係咧，亦都有個問題嘅，其實有人講咧，啲朋友講啦，就係話喺極凍寒冷嘅天氣底下咧，其實佢係好脆㗎，因為其實都想像到，其實我做啲膠嚟㗎喎，你咁凍嘅情況下，即係你點會唔易脆啫？而家我哋身處嘅係一個新區咯，超新嘅區域嚟嘅，個 map 都係出現咗幾個月嘅啫。哇！呢邊係爛晒玻璃喎，我覺得玻璃都仲還好啊。其實我真係想像唔到埲牆點算啊。咁所以其實咧，啲人就開始喺度話，喂，其實咧會即係去諗緊自己間屋。當然你其實你所謂間屋啦，即係自己住緊，你有冇機會換晒佢？咁都有啲難嘅。咁但係可能喺即係去選擇發展商啊，跟住之後可能自己如果有機會去起屋嘅時候，去揀個物料啊咁樣樣，其實都可以考慮翻。即係其實可能性價比咧，啲人就話喂，可能比例中可能 upgrade 翻少少，就係一啲叫做纖維嘅水泥板。係啦，即係佢都相對地都仲叫平，咁但係咧佢個抗衝擊能力咧係高好多。我呢間係全新嘅屋嚟嘅，其實未住到已經未住已經爛咗啦，未住就爛咗，唔知收個屋未啊？不過點計啊？如果未收屋係咪可以 claim 即係叫翻發展商幫佢搞？嗱，呢度見到大家都見到係一個全新得好緊要嘅區域嚟，直望咧仲有屋起緊，咁左右呢啲佢嘅新淨程度應該都係入伙咗一段好短嘅時間嗰度。係啊，因為其實你見到成地都仲係泥頭，咁樹都未開，未種到好多棵。所以有人話咧，即係其實呢啲 upgrade 咗嘅磚咧，呢啲 upgrade，亦都有人話咧，呢 upgrade 咗嘅磚咧，其實都係即係除咗靚咧，其實都係有佢嘅用途嘅。咁至於我哋住緊 townhouse 咧，就即係雖然咁，我哋真係好彩地冇損傷，咁但係咧即係我哋都了解咗咧，即係同自己嘅 condo board 都了解過，即係如果我真係有損傷嘅時候咧，就係即係通知翻 condo board，咁即係因為我哋其實每個月交緊啲管理費，咁其實當中都會包咗一啲所謂保險，即係維修保險嗰啲費用啦，咁所以嗰度咧，咁佢會係負責翻，即係幫我哋去做翻維修嘅咁嘅樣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先啦，中意呢條片嘅觀眾可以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， 仲可以撳埋鐘仔搶先睇，更加可以請我哋飲杯咖啡，資助下我哋有錢啊嘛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